同學，又係我 Miss Ho 啊吓。嗱，我今日咧好快咧 update 大家一樣嘢。咁咧，首先咧，你哋較早前咧預購咗咧我哋最新一批 Blue Cream 嘅同學仔咧，咁想 update 你好消息。咁就係咧啲 cream 咧開始喺歐洲嗰度咧係飛緊嚟香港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佢飛嚟香港要啲時間㗎吓。咁所以我哋預計咧星期一咧應該會到香港 ，and then 我哋就會陸續咧開始出貨㗎啦。咁所以咧各位之前預購咗 Blue Cream 嘅朋友咧，多謝你哋嘅等候同埋耐性，係啦。咁呢個法國佬咧，終於咧準時咧，我哋可以咧星期一咧開始陸陸續續出貨俾大家嘅。咁希望大家耐心等候嘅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咧要提大家嘅，就係因為近排亦都收到你哋好多同學仔咧嘅問啊，因為咧發覺譬如呢幾日咧香港都真係好熱，咁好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肯定會開冷氣啦。咁而亦都咧，因為咁熱嘅天氣咧，我哋其實唔好諗住個濕度好高咧，我哋個皮膚就一定好水潤啊吓，因為咧都要提下你哋㗎吓，因為近排好多朋友咧個天氣開始變得熱咧，亦都有機會可能平時你哋之前捱夜啊，同埋可能食得啲煎炸嘢多啊，或者係其他原因啦，咁咧都會令到咧你哋有啲火氣咧，變咗依期咧好多同學仔都會個下巴仔啊，呢啲咁嘅面邊嘅位啊會出粒粒㗎，係啦，嗱，咁真係要提一提你哋啦。一來呢個咧係代表你哋咧脾胃方面咧比較濕熱，或者你哋嘅內分泌咧有少少失衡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同時間咧都要提一提你哋咧，如果真係有呢啲咁嘅粒粒或者暗粒嘅話咧，記得噴完花水之後，一定要用嘅咧就係噴完花水之後搽。我會建議你哋用 Clarifying Essence 嗰個草本植物精華，因為嗰個精華係全日24小時幫你哋去鎮靜個肌膚，去消炎嘅。因為好多時如果你哋無論係有暗粒定係暗瘡，一定係發緊炎，所以要消炎，一定要用 Clarifying Essence 草本個精華。跟住咧，接住咧，唔該即刻好豪咁樣用呢個 Yellow Cream， 係啦，因為咧佢可以幫我哋咧，亦都係去消炎，加快皮膚嗰個嘅更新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有啲角質嘅堆積，令我哋有暗粒，或者係嗰啲冇頭嘅瘡咧，佢會好快幫我哋盡量褪咗，將啲角質褪走去，得唔得？咁同時間佢亦都會幫我哋殺菌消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呢一個 product 咧，如果我哋搽完咗呢一個嘅 Clarifying Essence 之後，直接就落呢個啦。如果你想佢個效果好，但係留意翻啊，千祈唔好搽眼位啊吓，主力係搽喺你會容易出粒粒嘅位置。咁呢期咁熱咧，其實我真係額頭啊、面珠燈我都搽埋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之至會咧係去可能係滴1至2滴 booster 去緩和緩衝下塊面，之至再用 Blue Cream 去補水嘅，得唔得？咁亦都提下你哋啦，就係因為喺呢一啲咁熱嘅天氣咧，各位同學肯定係勁中意用透明質酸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有好多朋友都會同我講，就係 Miss 點解我用透明質酸越用越乾嘅咁樣？咁真係要解釋俾你哋聽啦。其實透明質酸佢嘅原理咧，佢係咧會幫我哋嘅皮膚咧去找住空氣裡面嘅水分。咁如果你身處嗰個嘅空氣咧，唔係一個烈日當空，係一個陰陰地天嚇。因為如果個太陽太晚咧，其實即使濕度高咧，佢個水分都會蒸發嘅，得唔得？即係水塘裡面啲水咧，如果當你個太陽好猛烈嘅時候，個水塘都會蒸發緊啲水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喺咁猛烈嘅天氣好好嘅陽光啦，又熱喎，咁你喺度搽透明質酸咧，其實你日頭行出條街，你又唔再搽啲 cream 同埋一滴油去鎖住個水分嘅話咧，其實你只會越嚟越乾嘅啫。再加上如果我哋身處個環境係一個會開冷氣嘅房啦，因為基本上你一開冷氣咧，就等於你開咗抽濕機咁咧，個環境都會變得乾嘅。咁所以當你再用透明質酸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會將你自己皮膚嘅水分抽咗喺你個空氣裡面，俾咗出面個冷氣機㗎啦。咁所以咧變咗你哋咧嗰個皮膚就會越嚟越乾。咁所以咧千祈各位同學唔好忘記嘅就係搽完透明質酸之後，唔該即刻落翻一個靠得住嘅 cream，Blue Cream。因為 Blue Cream 裡面如果你係有敏感嘅，佢亦都裡面有個 Matrixin 可以幫你降紅止痕嘅。咁跟住咧最尾落夏天1-2滴。
仙人掌油鎖住個水分，咁包保你掂。係啦，如果你話唔好啊，我覺得好立啊，一係咁，你將佢同我哋嗰個嘅 sunscreen mix 埋一齊，仙人掌油撈埋推開喺個手至上面咧，亦都得。咁留意翻就係咧，亦都有同學仔講啊，我發覺淨係搽個 sunscreen 咧有啲乾。係嘅，因為個 sunscreen 裡面有 zinc oxide，zinc oxide 個原理就係嗰啲 BB 仔屁股濕疹啊嗰啲，佢要搽一啲爽身粉喺嗰度，幫佢吸緊一啲嘅等佢乾身少少啦，同埋令佢減輕個發炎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當你有暗瘡嘅時候，你用我哋嗰個嘅防曬咧，其實完全唔會刺激粒瘡之餘咧，仲會幫你控油嘅。但係如果你本身個皮膚係屬於乾性嘅話咧，或者你個皮膚比較乾啦，都會建議你咧同一個 sunscreen 嗰度咧溝一滴油，個油唔會跌咗落你皮膚嘅，其實佢係會俾嗰個 sunscreen 吸咗去，亦都會加強咗嗰個 sunscreen 嘅防曬能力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喺咧一啲非洲嘅地方咧，其實佢哋咧嗰啲非洲人唔會走去黑蚊蚊搽個白雪雪嘅防曬，好多時佢哋就好中意用仙人掌油搽落塊面度。咁咧喺聯合國之前有個報告咧都話咧，當佢哋淨係搽咗仙人掌油咧，佢 UV 個吸收能力咧都會減低29%咁樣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咁今日咧個小 tips 講住咁多先，所以咧總結翻個主要嘅 point 就係咧，夏天如果我哋要減少出暗粒，或者你已經出咗暗粒同埋有暗瘡，記得用 yellow cream， 係啦，講咗10萬次㗎啦，記得搽完草本精華之後落 yellow cream， 唔係淨係個鼻翼位同埋下巴，喺夏天嘅時候不妨可以去埋額頭啊，總之一啲你覺得塊面好容易出汗出油嘅位啦，得唔得？咁而第二咧就係喺夏天我哋會開冷氣嘅日子，或者陽光好猛烈嘅日子咧，記得搽完任何 product 有透明質酸嘅，包括我哋嘅 celery 或者你用出面街嘅 B5 唔知咩 hyaluronic acid 嗰啲之後，記得一定要搽 cream， 再加1-2滴油去鎖住水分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搽完個透明質酸嗰啲水分咧，就會俾翻晒冷氣機同埋個太陽伯伯噶啦，得唔得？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如果你預購咗我哋 Blue Cream 嘅朋友咧，我哋下個星期一就個貨就會到香港噶啦，咁到時我哋就會陸續出貨俾大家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哋有任何嘅護膚問題啦，不妨 WhatsApp 我哋97929738，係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